大家好，我係傑少，咁好耐冇見啦，大家咁呢一排就好繁忙啦，主要都係去咗佔中啊咁樣，就冇乜時間拍片啦。即係唔係 on call 嘅時候咧，就多數就去咗唔係金鐘就旺角咁樣，就好少時間拍片，同埋個人長期都處於好攰嘅狀態，咁就唔好意思啦。咁亦都多謝各位對我嘅忍讓啦，即係一直都不離不棄咁樣。唔知點解我冇拍片嘅時候咧，啲 subscribers 嘅人數仲係一直咁上升。咁話時話啦，咁樣今日好耐冇拍片，第一隻拍翻嘅咧就係就係 Evil Within， 一隻睇落都非常之恐怖嘅恐怖 game 啦。咁希望我唔會後悔啦。咁事不宜遲，即刻開始。難易度設定喎，咁都係標準難易度啦。Survival， 我哋都唔係一啲 casual 嘅玩家嚟嘅，唔會挑戰啲唔難嘢嘅。shit， 連個 loading screen 我都有啲驚嚟㗎。嗰啲咩聲嚟㗎？喂，唔好咁望住我啦你。好，即刻開波！所有單位注意，所有單位注意，立即前往支援燈塔精神病院。收到啦，燈塔精神病院啊嘛。精神病院會發生咩事咧？對唔住啊，警探，我啱啱搞完一個 case， 而家要去睇下。咩事啊？有暴動啊？佔中啊而家嚇？多重謀殺案。有多個單位已經到達現場啦。That's not what happened. Some patients disappeared. Some kind of scandal? Still, gives you the creeps, doesn't it? 有好多病人，精神病院嘅病人突然之間神秘失蹤咗。It's a possibility. 究竟係咩事咧？ I believe the records were sealed. 有啲秘密咁咯，好似。 Dispatch, this is 請即刻回覆我哋嘅 situation. Over. 呼喚啦！184請注意，有啲問題，燈塔無線電。Is there any? 哇！做咩事啊？ God damn it! Jesus! 炒車！以明炒車！哇！個燈塔精神病院係真係燈塔咁樣起喺個城嘅中間嘅咯，好嘢啊！ Junior Detective Kidman. Any thoughts? 傑曼初級警探，你有冇咩諗法咧？ I'm sure we'll know everything once we get there. 屌鬼唔知阿媽係女人咩？我好清楚，我哋一去到就會知道發生咩事㗎啦。係咪好有建設性啊？呢個提議，哇，咁型嘅！而家好多警車已經去到，但係裏邊好似空無一人咁。究竟發生咗咩事咧？ What do you make of it? 你點睇啊？ Connolly, contact dispatch and let them know what's happening. Joseph, Kidman. 打俾個電台話俾你聽，我哋現場咩情況？你哋兩條茂利同我一齊行入去睇下發生咩事。我有個預感咧，我兩條僆，即係除咗個女人啦，個女人通常都會 survive 嘅。通常咧，呢一個唔知茂利咁嘅人咧，通常都會好快死嘅。我有個預感，唔知啱唔啱？我行落行得咁古怪，佢哋個角色，即係明明行得咁慢，但係又好似用跑步嘅姿勢跑。睇下啲操作係點先。左望望右望望，哇！呢個起於城市中心嘅精神病院個格局都幾陰森下嘅喎。好，入去啦。點解好臭入邊？ Smells like blood. 好似有血嘅味道。 Stay sharp. 提高警覺。打槍。好。一入去就已經死咗人啦。 Don't let anyone else through this door. I can be an extra set of eyes. We don't know what's happening here. You're a backup. 唔好俾任何人入嚟。你要做我哋嘅後援。我同另外呢條茂利就入嚟。哇！冇人叫你閂埋道門咯喂！放我出去啊！放我出去啊！咁醒嘅叫你做後援，冇人叫你閂埋道門喎，白痴㗎！但係是但啦。嗱，我而家都幾肯定呢條茂利會死啊！
即係主角同埋另一個人入咗嚟，咁多數另外嗰個人都會死。咦？有人生存嗰種？咩聲？Hi， 點啊？有邊個生存？ Are you injured? What happened here? 喂，你有冇受傷啊？發生咩事？ Can't be real. 多數呢個都係殺人狂啦， Impossible. 冇可能嘅。路維克已經 I've got him. The Copy all. security cameras might tell us something. 嗰度個閉路電視或者可以話俾我哋聽啲咩？我哋快去睇閉路電視啦！嚟，即刻去片。點啊？咦？有啲警察咁嘅人喎，睇嚟都死得好慘啦！你將會，哇！ What the hell? 哇咁型嘅呢個！Oh fuck！佢發現咗我哋啦，會唔會出現喺我哋後邊呢？果然係，哦，係咪咁就瓜柴啦？Hi， 米奇老師你好啊，好高興認識你啊！喂，做咩走啊？喂，真係冇人中意我，冇人想同我做朋友。究竟喺邊度呢？吊起咗，喂！哇，大佬係咪黐線㗎？嗰啲係咩肉嚟㗎？ R2旋轉視覺好，我而家旋轉緊視覺啦，旋轉。我佢唔知係插緊邊個啊 ？R2旋轉視覺 ，RS 旋轉視覺，係咪真係咁樣旋轉啊？旋轉緊嘅咯，喂大佬。哦 ，PK 啦，我哋死啦，我哋死啦！咦，好似唔發現我哋咁喎。唉，睇嚟真係冇人中意同我哋做朋友。我哋係咪要拿把刀 ？L 掣係揈搖擺，我哋多數係搖擺攞把刀啊。咁跟住咧，哦加油啊！拿刀，哦加油啊！仲唔俾我拿到你？好，一嘢後劈。跌咗嚟，我哋要偷襲嗰個變態殺手咁嘅樣嘅人。好，我哋嚟突襲啊豬肉佬啦！咦，佢好似忙緊啲嘢咁喎。潛行 R1，睇我唔到，睇我唔到。哇，真係盲喎條友。點樣啊？普通鎖匙在精神病院地下室找到啲鎖匙，很久以前在醫院上面有發現，就是用這些鎖匙。咦，我哋係咪回到過去呢？咦，有條大腸啊，揈下揈下咁喎。我哋係咪要潛行呢？咦，佢去咗邊啊 ？Oh my god！ 哦 fuck fuck fuck， 走！哦 fuck 哦！可惡！點可以咁隨便斬到人哋個頭嘅咧？又係靚仔嚟噶嘛？好，我已經學識咗潛行啦。好，佢劈到七七八八嘅時候，佢慢慢地嘅條友真係。好，睇個勢都係要跟住佢啦。Oh fuck！唔係，好啊！
又死。其實嗰兜鎖匙係咪唔喺入邊用嘅咧？其實啲音樂 taste 都唔錯啊，不得一讚。而佢咁樣一屆，係咪要走？發生咩事啊？嚇死！咪呢度？成功咗啊 ！Oh my god， 好驚！衝！走啊！喂，大佬走！冇行得咁慢啊！咦，去咗邊啊 ？Oh my fucking god！Oh my fucking god！Oh my fucking god！ 咦，佢唔見咗！Shit， 傻啊 ！Oh my god！ 走！走！唔好理！走！哇！走！唔好理！走！哇！喂，走得最快噶咯，直線奔跑。我搞咩啊？去做咩啊？放走我哋！哇！黐線！喂！黐線！我走！黐線！冇！喂！死人！唔係話喂！跳落嚟！哇！好多豬人啊！哇！大佬唔係路！哇！跌咗落堆屎入邊！哇！超刺激！唔知大家有冇玩過 Tomb Raider 咧？即係最新嗰集啦。有一個情節係類似咁樣嘅，即係總之即係阿 Laura 咧係一個成條河都係血嘅屎渠狀嘅物體入邊行走，超核突，超嘔心。但係隻 game 超好玩，推介大家玩下，真係唔好講笑。好，我哋咪成功逃跑咗啦 ！Checkpoint 咯，我哋去到，之後新嘅危險等住我哋啦，又，我哋去探索下先。另外一邊有冇危險啊？網絡暫時未有。呢度冇嘢攞啊！冇嘢攞，得個兜。咁樣斷咗隻腳，點樣冒險咧？係咪路咧？仲有成大隻 game 開始咗嗰1-2% 嘅時間就已經斷咗隻腳啦！死得啦！雖然唔知咩聲，但我知係死得啦。好高興認識各位兄弟。都幾犀利咁樣，俾人揾電鋸鋸斷咗隻腳都可以繼續。喂，大佬嗰度有條友嘅，可唔可以走過去探佢咧？定我喺度行走佢咧？我覺得都係生人勿近啊！呢度黐線嘅嗰度。得喎，成功喎！有冇武器執下啊？執把槍都好啊，大佬。冇喎，又冇武器執喎。好啦，睇嚟我哋別無他法，都係要行過嚟呢度噶啦。各位兄弟，好高興認識你哋，但我知道呢條友一定會彈起身。執下水道的舊筆記。除了下水道另一端上鎖的大門，還有一道梯子可以通往舊病房。如果能到達那裡，就會找到一台通往外面的電梯。你將會是成功逃出的人，也可能是成功幸存的人。阿盧，好，走，咦，佢唔彈出嚟喎，竟然估錯咗，是但啦。呢度唔得，呢度唔得。OK。燈火通明嘅世界，
頭先嗰個切肉佬唔知會唔會？咦？呢度係咪就係嗰條梯啊？唔係咁簡單啊嘛？咁頭先條切肉佬會唔會跟住我哋咧？黐線，定話我哋會遇到啲新嘅怪獸咧？好啦，各位兄弟，今集就拍住咁多先啦。咁太緊張刺激啦呢隻 game，咁我今日嘅精神狀態就負荷唔到太多。咁樣聽日我繼續拍啦。咁就希望呢一個系列可以即係盡快成功繼續拍完啦。我知道即係仲有即係 The Last of Us 啊，仲有即係The Walking Dead 系列要繼續拍落去啦。咁但係盡力加油咁。大家支持我，就喺下邊留個 like， 留啲 comment 咁樣啦。咁下一集再見，拜。